嘅。終於收工啦！成日返到屋企都好攰，好多時都諗唔到食乜就要叫外賣。等我返屋企睇下有啲咩啱食先。咦？見到目標啦！一於鮮餃子啦！呢款餃子我就超鍾意嘅，平時見到49蚊2包我就即刻買定團貨㗎啦。有3款口味，不過我就最鍾意韭菜味，香啲嘛。包裝話呢就要加70至100ml水。等我拎定個鑊先。我就懶得涼，直接倒少少水落去吧啦。之後呢，就落2大斤油，通常我都係目測㗎咋。咁放晒啲餃子入到去個煲度煎，中大火煎5分鐘到啦。等到佢滾咗之後呢，咁我就可以拎啲餃子出嚟，倒走埋啲水去。咁我呢，就再加多少少油，煎多4分鐘，咁就得啦。但通常呢，我都覺得4分鐘呢都唔夠，我就會反返去另一邊再煎多陣，咁先靚㗎嘛。咁啊搞掂啦，熱辣辣咁，咬落仲好 juicy 添啊！